係啦，你收翻啲喺度，由頭好到尾啊嘛。係冇錯。我哋以為唔識啊，以為一定要。朱生企埋啲啊，你識得㗎，唔好企到唔識咁啦。企翻埋啲啊！親密啲，親密啲。得㗎，收得㗎。短啲。咪就有邊個揸住個尾啊？唔係收多格啊！收多格就咩啊？大做嘢唔係睇世界啊！我舉咗啦，我幫你睇嘅，係咯，你扯咁大力出嚟㗎！我會睇啊，唔好剪字啊，唔好剪字啊，你唔好剪字啊！你拎糖人就幫佢啦，拎糖人就幫佢。哎呀！係咯，你未收過喎。咁嘢，攞到手。收到㗎。唔緊要啦，見到鏡頭可以做嘛嘅。都揸住咗啊！你唔好剪字啦啊！唔好住係。呢個係咩？嗱呢個你聽過係揾個位嗱呢個係你係你後邊同事唔係你就睇到平啲，細個，呢度你係冇錯啦，睇佢一對先，好啦，你哋影張相好唔好啦？今日影張相先啦，係 OK， 好冇大家啦嚇，呢度大家好，大家，多謝大家哦，鏡頭可以移移啊，好，好啦，我哋準備開始啦哦。好，好啦，多謝大家。要啊！多謝大家。玩轉到 OK， 多謝，辛苦大家啊，係。好，多謝。好意思俾大家做嘢啊！好，來，收一收呢啲，好。好啊，我嘅師傅啊 ，OK， 唔係師傅啦，唔係師傅表演啦。咩啊？基本上咧個小機關呢度咪先，唔心急，呢度。係，扯出嚟，係呢邊呢個，係掹啦，掹嘅着啦，係啦，3、2、1。金豬點睛啊！財源滾滾，豬籠入水。大家多謝。嗱，跟住係第二個步驟，揭紅紙。好嚟，生意興隆。揭紅紙，係。繼續。好，繼續興隆，多謝。生意興隆，連升交氣。好。同頭大子，睇明嗎？由頭到尾喎，係。我哋最聽話呀，聽師傅嘅啦。第三步，好，最重要，係啦，生意大，金刀一揮。老細你叫我金刀先。年頭好到年尾。好。睇隻手。OK，因為呢張台咧就比較係啦。OK， 重要就俾你啦。跟住嚟。分別可以冇得理啦，冇問題。好，將個刀擺喺呢度。影相時間。
大家自己揾佢行埋嚟啦。係，咁如果攝影師喺度嘅，係，自己行埋嚟啊，自己行埋嚟啊，自己行埋嚟啊，係啊，過晒嚟啊，係。過晒嚟啊嘛，好嘢啊！人頭湧湧啊嘛，好，人才啊喎！強調啊！多謝大家啊！多謝大家啊！咩？多謝大家啊！嗱，企後少少，我幫你小心啲啊！小心啲。